當呼吸是照舊無常，前行仍舊遍地雪霜。當四季尚在長時，能懷抱你是最大理想。現實是日夜只懂念舊，沒有辦法放手，只妄想跟你去離世。風再急，可捉緊你手，從頭開始。多一次靠你我來重演，多一集上集就如排練，就讓劇情緩緩改變，從頭飾演一個更信愛情人選，雖明知道上集未能完事，套進以前重來一遍，然而遠方是各自各一邊。但願有天，會真的跟你結識愛戀意戀多一遍，期盼來到這邊，遺憾橋段可變。唯獨人物不變。當你聽，老公，你冇嘢嘛？點解會胃出血㗎？阿仔，你冇事啊嘛？你冇喊啊嘛？我已經同佢一件 check 過㗎啦，佢因為食咗過量嘅止痛藥，所以個胃出血啫。其實我冇咩事㗎，我諗我可以出院㗎，最多我聽日翻嚟檢查。我阿媽同魚仔身體唔係好舒服，我想翻去睇住佢哋。但係你嘅血色素同埋尿素都有啲唔正常喎，我驚你個胃有事啊！你都係留院觀察多幾日先啦。咪係咯，有多得聽幫住你啊，我哋會安心啲㗎。得你兩個喺屋企，有咩頭暈身㷫點算啊？而家啲醫生真係犀利，自己病咗都仲可以照顧2個病人，唔通醫生係超人嚟嘅？嗱，你聽下啦，醫生都唔贊成你出院啊！你自己都係醫生嚟㗎嘛，好心你乖乖地聽話啦。我聽日煲個膽湯俾你。得啦，我留喺度，你哋唔使擔心我啦。不過聽翻我講，唔好嚟探我，騰嚟騰去調翻轉頭，到我擔心你哋盞搞。哎呀，你真係好煩啊，仲煩過我哋啲老嘢。煩都要講啊！留喺屋企唔使探我，有咩事打俾我，知唔知啊？知啦。咩話？你想我勸你老公去睇精神科？自從我舊病復發之後，佢就不停為我擔心呢樣擔心嗰樣，乜都同我安排好晒。奶奶病咗之後啊，佢就更加乜嘢都攬晒上身啦。唉，咁又係嘅，一見頭自細自然想做超人，大個咧就要拯救世人。我本嚟都唔為意㗎，但係佢而家入咗醫院，依然咁擔心我哋。你話佢會唔會有情緒或者焦慮嘅問題咧？都唔排除有呢個可能性。你呢排周身痛，可能係你太過頻撲啫。咁肌肉拉得太 tense 咧，有可能會有啲乳酸積咗喺度。咁所以我會幫你 check 下，到底你有冇拉親啲肌肉同埋整傷啲肌腱。唔使啦，我冇整親喎，有整親我唔知咩？知你就唔會食到胃出血啦。係魚姐開聲叫我幫你嘅，你估我好得閒嘅？將隻雙手舉高啊！嘗試將你個頭擰向你嘅左邊啦，咁擰向你嘅右邊啦。如果你感覺到棉花嘅就答有。兩隻手嘅感覺係咪一樣啊？頭先同你做過晒所有測試都正常，亦都冇問題。如果你仲係覺得痛，仲要係深層次嘅感覺咧，我就會 suggest 送個病人去睇睇精神科，睇下會唔會係心理影響。你唔使咁嘅反應喎，你自己都係醫生，你應該好清楚知道睇精神科醫生唔代表你精神有問題㗎嘛。病人情緒有問題都可以睇佢㗎。你懷疑我有情緒病？咁以你嘅狀況，你好有可能會患有。我知，都係嗰啲咩焦慮症、抑鬱症、強迫症咁啦。咁既然你都係唔想魚仔擔心，你咪當睇睇精神科醫生咯。你估你俾佢見到你咁樣，佢擔唔擔心你？
行冇聲嘅，幾時入嚟啊？入咗嚟好耐㗎啦，不過叫你又冇反應，係咯？頭先喺度諗嘢，諗咩諗得咁入神啊？我冇嘢，你揾我咩事？冇，我師姐咧 call 我同你食 lunch， 後來佢知道你入咗醫院，想揾個時間嚟探你喎。其實我都想見一見佢，我遲啲俾個電話佢啦。記住啊，13號病床嘅病人要換鹽水啊。OK。同埋啊，佢好驚針㗎，所以特別小心啲啊。喂，做咩？冇，我靜雞雞嚟探你㗎嘛，我唔會俾人見到我㗎。話唔埋，佢哋係我老婆條針嚟㗎嘛。你吞泡啊？梗唔係吞泡啦，我放咗工㗎啦。放咗工驚咩啫？喂，老婆啊，點啊？你湊咗龍仔翻屋企未啊？翻緊啦，翻緊啦。咁啊，你叫龍仔過嚟聽電話？哦，得，冇問題嚇。誒，龍仔，快啲過嚟，媽咪揾你聽電話嚇。哎呀，呢陣媽咪食咗啲隔夜餸，個肚仔有啲唔係好舒服啊。我話俾你聽啊，你唔好自己吞泡，係咪叫咗你家姐去接龍仔啊？老婆啊，我個肚真係痛啊，人有三急，唔同你講咁多住啦嚇，係咁啦。喂，你探我啫，使乜做我咁嘅屎橋呃你老婆啊？唉，你有所不知㗎啦，而家6個大風相啊，我家姐為咗政府嘅6000蚊，專登喺大陸嚟咗香港，仲要住喺我屋企喎。你都知啦，我姐同我老婆正式係火星撞地球，唉，唔知就係大鑊啦！如果俾我老婆知道我叫我姐去接阿龍仔放學，而我自己鼠嚟探你，擰甩我頭都有知啊！係老婆，點啊？嚇！大姑奶，你係咪應該同我哋兩公婆講下，點解搞到差人都嚟埋咁大件事？有幾大件事啊？以前啊，我喺街邊擺檔賣生果，成日都俾差人拉上差館，都係咁噶啦。咁依家又冇人上差館嚇。大姑奶，你退咗休，翻上去大陸安享晚年咁耐，你梗係唔知啦。而家香港啊，養個細路有幾難？龍仔啊，每日學3文2語都唔夠時間，你仲帶佢出去玩，仲搞出事，你叫佢點學好啊？老婆，咁啊龍仔咁乖，又點會學壞咧？係嘛？哈！你咁講啊，即係話我教壞龍仔啦。小益咁大個人啊，都我湊大㗎，你唔見我學壞？因為我乖啊嘛。你頭先有冇講大話？收下流程，收下流程。我叫咗你去接龍仔放學，你叫家姐去？老婆，你聽我講。龍仔，哇！龍仔，你快啲過嚟先啦！你過嚟啦！你快啲過嚟先啊！走翻2步，嚟。話俾媽咪知，究竟你有冇學壞？冇啊！你知啦，小朋友玩起上嚟啊，咩都唔理噶嘛。龍仔因為同人爭嘢玩，先俾人推落地，冰姐先會同隔離嘅爺爺嘈起上嚟嘅啫，咪驚動警察咯。其實真係好小事啫。咁差人嚟到，了解咗都冇事咯，咪走咗咯。喺你細路個面前嗌交已經唔好啦，你會嚇親佢哋㗎。哦，我俾你嚇親啊，真啊！你啊，成日驚個仔有事，又話驚佢出事喎，咁叫錫佢哋咩？咁叫縱壞嘅細路要教，縱壞細路嘅大人更加要教。以前啲細路邊度有人錫嘅啫，咪一樣識得咩？打波游水通山走。而家啲小朋友啊，係淨係識得咩打驚嘅啫，通山走喎，唔使半個鐘頭，啲大人報警啦。大姑奶 ，the time is different now， 今時唔同往日啊！以前咧叫精英，而家叫尖子；以前咧叫山泥傾瀉，而家叫泥石流啊！你喺上面使嘅都唔係港紙啦。嚇你！哎呀！咦，阿姐，你見點啊？你有胃痛啊？胃酸倒流啫，我唞下就冇事㗎啦。呢幾日你成日話心唔舒服，又周身骨痛，不如咁啦，去醫院做個 body check 啦。都話冇事啦，唔使搞咁多嘢啦。冰姐，不如咁啊，我幫你買止痛藥好唔好啊？喂，你2個同我一齊去買啊！行啦，奶奶喺度等下。等我嚇。你家姐到底咩事啊？你都覺得唔妥咧？我姐啊，後生嘅時候都患過肺癌㗎，醫咗好耐先至斷尾。我而家最擔心咧係個臨老翻發啫。唉，嗰條命真係苦啊！喂，你都知道肺癌可大可小㗎，癌細胞如果擴散到其他器官嘅話，病人拖得耐就要對病人越不利㗎啦。快啲帶佢醫院 check 下啦。唉，
我姐好硬頸㗎。你家姐啊，長年住喺大陸，難得翻嚟香港一次，你好趁佢走之前逼佢驗身啊！唉，佢成日都覺得自己係久病成良醫嘅，佢都唔相信醫生，除非同你好熟啦。我哋兩公婆啊，邊度勸得佢掂先得㗎？冰姐同奶奶都好熟㗎，或者我叫奶奶勸下佢俾我睇，你估佢肯唔肯嗱？魚仔，你放緊病假㗎，唔好勉強啊！我其實都冇事㗎啦，我早上翻醫院銷假嘅。但係你都冇同一健口商量過，咁你就佢係錫我，但係錫得嚟種啊嘛！你一淨係話齋，種壞咗個大人係要教㗎。魚仔，得啦，千。有咩咁好睇啊？冇啊！見到佢哋，令我諗翻起自己以前咯。雖然好忙好辛苦，但係真係好開心好充實。咁快掛住翻工啊？我想即刻復工啊！你嘅電療療程咁快完啦咩？第一期嘅村民差唔多完㗎啦。不過就算療程未完都好，都唔代表我會影響工作能力㗎。同一件頭商量咗未啊？未啊！但你知啦，咁錫我，我一定有辦法可以說服佢嘅。同埋，尋日我喺電話度同你提過藍姑娘家姐嗰單 case 咧，我想親自 follow 翻。如果你係擔心呢單 case 嘅，我可以幫你 follow 喎。你唔使急住翻嚟復職㗎。我唔係單單為咗佢㗎，一直以嚟我都同啲病人一齊奮鬥，但係而家就好似抌低晒佢哋咁。我唔知個天仲俾幾多時間我，但係我相信啲病人一定好想我陪佢哋撐落去，而我自己亦都會因為咁而撐落去。咁有你幫我手，我真係舒服好多嘅。Thank you。我幾都 call 你唔醒，咪真係有事嘛？面青口唇白咁嘅你，喂，哇！啲脈搏咁慢嘅，你咪真係有事係嘛？喂，醒啊喂，醒啊喂！你醒啦？做緊咩？唉，頭先你暈咗啊 ！call 機 call 你都唔醒啊！係咩？喂，你去邊啊？我上翻去睇星仔啊！你唔係啊嘛？你咁樣狀態仲去睇星仔？你咪有個朋友喺醫院做義工嘅，今日有冇嚟啊？啊，係喎，車車仲喺上面嘅喎。咁有佢睇住咪得咯？你翻屋企唞下啦。我冇事啊，女人每個月都有幾日唔舒服㗎啦。有冇咁簡單啊？你睇下你面青口唇白咁，其實你咁捱法啊，捱咗咁耐都算係好嘢㗎啦。點啊？哎呀，算我求下你啊！我送你翻去啦。Sorry 啊，我冇諗過咁快要招呼人。算吧啦，冇執啦，你唔舒服，唞多啲啦。唔該。其實我冇乜嘢啦，聽日你走先。咁你唞下啦嚇。啊，頭先我買嗰啲豬潤咧，擺咗雪櫃，應該你自己煲嚟飲啦嚇。哦。你煲過㗎嗬？歡迎光臨，幾多位啊？啊，一個。啊，呢邊啦。唔該。小姐，想要啲乜嘢？我想要個礦泉水加青檸再加冰。啊，俾支鹽我添，唔該。鹽？係啊，鹽啊。得個青檸水好 refreshing 啊，你唔知咩？
係咩？唔該。喂，請問我要等到幾時咧，樂先生？我就快翻噶啦，你等多陣啦嚇。你識羅文嘅？咩啊？我哋 friend 嚟嘅。樂文？好 friend 嗰隻。佢啲咁嘅人都有 friend 嘅咩？唔介意喎。真係好飲啲嘅咩？哇！你睇下，喳嗰聲幾開心。你中意就會覺得佢好飲㗎啦。好渣。佢姐夫咧？誒，佢唔係我姐夫，而家我同佢咩關係都冇。我諗你誤會咗啦，個女仔同佢喺同一間醫院做，佢哋同事嚟嘅。我諗佢因為我冇興趣知道啲嘢啊。其實咧，佢喺屋企間唔中都會睇佢個女啲嘢。乜佢知佢有個女咩？不過我話你知啊，雖然我同你唔係咁熟，你都係同佢保持距離好啲，撳得佢多咧，冇乜好處嘅啫。咁我都想翻屋企嘅。你住喺嗰度咩？佢住我度。佢住你嗰度？佢住我度。佢住你嗰度？係啊。佢自己冇屋企嘅咩？佢當我嗰度屋企㗎啦。因為佢醫生嚟嘅喎，自己個竇都冇㗎。搞咩㗎佢啊？唉，我走啦。嚇！咪孫小姐。哦，我未埋單啊嘛。OK。唔係埋單，唔係。做咩？佢第日有咩衰嘢咧，我即刻話俾你聽，俾個電話我。都係唔好啦。拜拜。拜。妹，你走啦？喂，妹，妹啊，你唔係話有嘢要同我講嘅，講埋先啦，嚇！爹哋啊，我食雪糕啊，我食雪糕啊！下次先啦，乖啦，翻屋企啦。我食啊，我要食啊！你啦，你急啊，唔食得啊！爹哋啊，搞錯啊！呢個男人點做人爹哋㗎？應該氹下佢嘛。咁劈低佢咁行咗去，好明顯佢根本就唔錫個女。我又唔係咁睇喎，我覺得個爹哋唔係唔錫個女，個女咳啊嘛，唔俾佢食好正常啫，係唔想縱壞佢。等佢知道，喂，呢個世界就算有時唔開心啊、唔如意啊，都要咁過噶啦，都要過到為止㗎。哇！冇爸爸過唔過到啊？咁梗係過到啦。一個人孤零零過唔過到都過到，啊細細個就冇人錫咁過唔過到，梗係過到啦。我知道其實你係好唔想見到我嘅，不過既然你咁唔想見到我，你都翻嚟揾我，係咪真係有啲咩想同我講嘅？不如講埋先走啦。我仲想睇下你會唔會因為家姐件事有少少內疚咁啦？冇咯，你有時間啊都打理下間咖啡，關心下啲後生女，都唔會去睇下個女啦。喂，等陣先。你上次翻嚟都仲係好堅持，叫我唔好認翻個女嘅喎。我叫你唔好認翻個女，你就唔認個女啊？不過都好嘅，而家俾我知道，原來你連屋又冇啦，住喺個朋友屋企白食白住。如果我俾個女跟翻你，我諗佢都唔會有好日子過咯。嗱，而家我真係唔係好明啦。你咁講意思係咪即係話，其實你係想我認翻個女？對唔住，你搞錯啦！我諗我是但揾一個男人咧，做佢老豆都好過揾你㗎。當我今日冇嚟過啦，係咁。
誒？唔該。唔使唔該。喂，老文，喂，攞杯咖啡。好啊。喂，耳仔啱啱嚟過，走咗啊？見唔見佢？見到。喂，你個耳仔好 OK 喎，仲 OK 好傾添。佢同個個好傾㗎啦，除咗同我啊嘛。哎呀，你又冇咁講，呢個可能佢同你嘅一種特別嘅溝通方式嚟啫。我唔覺得佢想同我溝通，不過咧，我覺得你想溝佢，唔知係咪真咧？所以我咪話咯，啲人話你冷血，根本就係佢哋無知，佢哋白痴，你點會係啫？係咪 ？OK， 既然你咁單刀直入，我都唔轉彎抹角啦。你點幫你個 fans 先？既然你唔轉彎抹角，咁我真係單刀直入啦，好冇？好嗱，阿 Moon 咧，佢係一個魔幻童話作家，佢永遠都係生活喺自己嘅世界裏邊，佢諗嘢都係想當然嘅。一個咁嘅女仔，你好難同佢溝通嘅喎。我勸你都係放棄。我覺得我同佢可以溝通，因為我哋兩個都有一個共同嘅目標，我哋都好想中你。我記得你聽日好似有啲人相睇喎，中意嗰個先。喂，嗰啲 Uncle Day 嘅啫，大佬佢成日揾我做，同佢想我結婚，但我已經推咗。喂，嗱你唔好逼我中你啊！繼續講啦，繼續講啦。咁佢約到走咗㗎啦，仲約到咩啊？But I feel so strong, 'cause I know at the end of the line there's gonna be something better for me. I won't look around with the slidings down. All the love that I'm leaving behind is gonna get all the better of me. When you call, something inside of me begins to fall. When you call, something inside of me begins to fall. 係咪好叻咧 Good job 啊，整得好靚啊！你中意啊？送俾你啊！呢支送俾你，一人一支。你哋跟我過嚟啊，我送翻啲嘢俾你哋啊。Hi， 可唔可以教我整頭先嗰個心心啊？好啊。你哋想唔想飲嘢？凍檸茶少甜。啊，我一樣啊！你咧？3杯啊。你平時唔係飲開奶茶加3包糖嘅咩？我呢排要 keep fit 啊嘛。哦 ，OK， 有冇其他需要？咁等我一陣啊。係咧，我哋應該用啲咩裝呢支花？哦，我之前學陶瓷嗰陣燒咗幾個樽仔，送過俾你啊！真係㗎？咁多謝晒你喎。其實洋葱份人都好 friendly 㗎，好多人都中意佢㗎。係啊，所以佢好受歡迎㗎。咦？咁佢咪好受好多 dog hunter 嘅歡迎咯？誒，佢 girlfriend 梗係好 worry 啦。Girlfriend？哦，你話晶晶啊？其實咧，佢同晶晶冇正式開始拍拖㗎，所以佢都唔算係佢 girlfriend。其實咧，有時有啲嘢你好想要，好努力咁爭取，但係未必得到㗎。咁所以喺呢個過程，只要你 enjoy 又開心，
咁就已經有另外一樣嘅得着㗎。車車啊，你每次講嘢都咁有意思嘅，你放心，我一定會記住㗎。嚟緊 ，Hello，係又嚟啊！咦，又話煮咗好嘢同我 cheer up 嘅？係啊，等我整埋呢啲嘢，我就拎出嚟俾你食。呢度搞咩啊 DIY 番梘。啲味道咁熟嘅？係啊，上次你叫我幫你包份禮物俾晶晶咧，我見到呢一隻番梘啊，我覺得個味道好特別，所以我咪試下整咯。姐姐啊，可唔可以送一嚿俾我？我諗晶晶差唔多用晒啦。No， 呢個檸檬香茅番梘咧，要用好多心機先整到㗎。頭先我整緊嘅時候，爭啲辣親個手指添啊！不過咧係值得嘅，因為你用佢沖涼嗰陣時咧，唔單止香，可以護膚同埋驅蚊添㗎。其實係檸檬香茅鹼嚟嘅，佢係純天然㗎，可以驅蚊之餘咧，仲可以護膚添㗎。你試下。姐姐，如果有個女仔咧成日送呢啲番梘俾你，即係代表啲咩？我同你咁 friend 啊，我都唔肯送俾你啊。咁你諗咧？我好，標先生，今日我要幫你做一個微創胸腔鏡切除肺癌手術。你知唔知道要切除邊個肺葉？左下肺葉。啱。咁我哋開始咯。雖然今次左下肺葉切除難度唔係好大，但始終係你第一次 in charge，俾心機。知道。Scalpel。Diaphragm。Choker。揾到個 tumor 喺 left lower lobe。Scalpel。Diaphragm。Monopolar diaphragm faucet。Ring faucet。長 diaphragm。我而家用個 ring faucet 撥開 left upper lobe，再用個 diaphragm 分個 left lower lobe 出嚟。Grasper。小心，唔好夾到個 tumor。如果唔係夾爆個 tumor，嗰啲癌細胞會跌晒出嚟嘅。知道。我而家用個 dental swab 分條血管出嚟。我成功分到條血管出嚟啦。OK，well done，可以搭咗佢。Taper。多得千，我 ready 紮條 bronchus。OK，fire。多得千，我 ready 掹個肺葉出嚟。多得千，放一粒好大嘅淋巴核
仲好近條肺主動脈。整體畫面好難證實啲咩，將成粒淋巴位切出嚟，將去病理科度 check。但係個淋巴位咁近條肺主動脈，如果界錯少少 ，patient 可能大量出血。我哋使唔使開大啲嘅傷口，睇清楚胸腔嘅情況，咁樣冇咁容易出錯。唔使，繼續 keep 翻有微創，我會教你點做。將個 diaphragm 由30變做20。左手用科石夾住粒淋巴核，右手用 diaphragm 遠離肺主動脈，慢慢大出粒淋巴核出嚟。做得好啊！多謝多得千。話俾晶晶聽先。咁開心嘅洋葱，個手術一定好順利啦。係。係。你今晚得唔得閒啊？嚇？不如我哋一齊去慶祝啊！哦。我知你今日好攰噶啦，咁不如等你 day off 先啦。我有排都未 day off 啊。咁你幾時得閒啊？下個禮拜啩。咁我約定係下個禮拜噶喎。我走先啦，拜。喂。哎呀，洋葱啊洋葱，點解你咁冇吉事同人哋 say no 㗎？飲食，慶祝我哋洋葱哥 KO 咗手術。你就威啊！第一次擔大旗就俾老細讚，我哋3個都唔知幾羨慕你啊！唉，我嚟嚟去去啊，都係做 first 同 second assistant， 都唔知幾時先上到位。唔緊要，有我同阿明大子陪住你啊嘛！你哋咪即係攬住一齊死？要攬唔攬你啊？喂喂，如果再有機會，我都未必會再試，搞到自找麻煩。咩啊？轉 channel 啊？唔知你諗乜？你個手術好成功㗎，煩咩啫？我多咗個 secret angel。嚇 ？secret angel 都有 double 嘅咩？唉，你方唔係佢貪心寫咗張俾人抽咩？呢個唔係抽㗎，洋葱俾人暗戀啊！嚇？暗戀？邊個咁折墮啊？邊個係受害者啊？邊個盲咗啊？阿婷啊！嚇？阿婷咁重口味嘅咩？真係冇諗過喎！阿婷原來盲㗎。而家叫佢哋玩相聲啊！我講出嚟係想你哋諗下計，幫下我。你哋都知啦，我等緊晶晶啊嘛。唔係啊，婷其實幾好啊，諗佢咯。我對阿婷冇 feel 㗎，我當佢師妹嚟㗎咋，諗都冇諗過。冇就要諗佢啦。就算你前面有一大片嘅森林，都唔夠你有棵樹喺手咁實際啊。好，不過平時你唔係好贊成漁翁撒網嘅咩？做咩？哦，你又有新獵物啊？邊個嚟啊？邊個係受害者啊？喂，邊個盲咗啊？咪神經外科大泳師咯。大泳師？小姐飲茶，喺度飲茶。唔該。得啦，唔使客氣。係咧，點解唔叫埋你哋個女出嚟嘅？唔好提佢啊！嗱，我做父母嘅，邊個唔想啲仔女好㗎？但佢偏偏唔聽話喎，即係跟個裝修佬，再學人做後母喎，你激唔激心啊？佢以前好乖好聽話㗎。你見佢嗰陣咧，得個幾歲人大咗咧就會變㗎啦，尤其是女仔啊，女大18變嘅。好心你啦，每次提起個女啊，你都揦晒口面嘅。你知唔知啊？其實佢好孝順你㗎。個女搞成咁啊，你唔心痛㗎嗬？仲話我？喂，先生唔好意思，有冇撞親你啊？我唔好意思啊，真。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啊。唔該你啦，成日都咁緊張頂帽嘅，跌咗整污糟咪洗過咯。係啦，我下次咧揾啲強力膠水，將頂帽咧就黐喺頭殼頂上面，等我唔好周圍擺。仲講？啊！你哋兩個咁多年都咁恩愛，真係羨煞旁人啊嚇！臨淵羨魚，不如退而結網。你咁羨慕我哋咧，我快脆揾個啱嘅人拉埋佢，唔使次次我介紹人俾你，你推我啦。咁你都知我要照顧 Yannis 㗎。
係，雖然佢係我家姐個女，但係我當正佢係我個女咁滯㗎啦。我所有時間、精神、心機都擺喺佢身上面，咁仲有咩心思會諗其他嘢啫？唉，你為佢做幾多嘢，我點會唔知啊？佢明明咧，你諗住寫愛情小説嘅，後面因為佢中意睇童話，你索性連自己嘅風格都改埋，就改寫童話，就難得你搞到咁成功啊！咁啊要多謝你咁支持我、咁包容我嘅任性，咁我嘅書先可以咁暢銷。其實佢都大啦，你應該係時候幫自己諗下啦。或者真係時候應該諗下為阿 Yannis 揾翻個爹哋啦。哎呀，唔好講呢啲啦，不如講翻個 project。你今日話要見一個人，邊個嚟㗎？嗱，陣間嚟嗰個後生仔咧，係我細侄嚟嘅，佢係一個好有錢家族嘅承繼人嚟嘅喎。不過咧，佢嘅家族嘅人咧，個個都唔到50歲就死晒啦，而家係死剩佢一個。出邊傳聞咧就話佢家族得罪人，俾人詛咒。嗱，呢樣嘢我哋梗唔信㗎啦。不過我覺得佢家族呢個傳聞咧，好適合你做校本書嗰個古仔 background，所以咧介紹俾你識，等你攞下料。咁如果佢唔介意嘅話，我都冇乜問題㗎。點會介意啊？佢份人好隨和㗎，又幽默又風趣，最中意同人傾偈，就算新相識啊，都傾餐飽㗎。係啊，仲有啊，喂，嗱，年紀咧又唔算大喎，多才，文學同藝術咧樣樣都中意㗎，我都啱你 key。係啊。我嚟攞料咋，唔係相睇啊！哎呀，你都話啦，係時候啊，幫阿 Yannis 揾翻個爹哋啊嘛。嗱，今次係呢個機會嚟啦。如果你睇啱嘅，咪當相睇咯；睇唔啱，咪當相遇咯。啊，係啦，睇下點嚇。Auntie Uncle，Hello David，Hello。我聽我阿爺講咧，我曾祖父佢喺清朝嗰陣，恃住自己有財有勢咧，走去搶咗人哋塊龍裕福地嚟做祖墳，跟住人哋個後人咧好唔開心，所以就請咗個術士去我哋個祖墳度落咗個咒，要我哋慕容家世世代代都受呢個詛咒。21世紀㗎咯喎，仲算埋啲咁嘅嘢啊？當故仔聽嘅啫。跟住我爹哋媽咪，我3個阿哥一個一個咁走，死剩我。又另一個故仔，係咁噶啦。你屋企越有錢，家族越大，閒言閒語咧就越嚟越多，就好似 Kennedy 家族一樣，都係受詛咒。我啊真係唔係好明點解你會同嗰個樂文生咁 friend 啊？喂，我諗你誤會咗啦。其實我同佢係兩種人嚟㗎嘛。佢個人咁鬼酷，對所有嘢都咁冷漠，但係我唔同啊。我好有 passion 㗎，尤其是對我中意嘅。我覺得得意嘅，我愛嘅嘢咧，我特別投入，特別。得，睇得出。喂，不過你記住啊，我對你冇 feel。但係我係認真嘅喎，我堅認真㗎。Very funny。喂，好新鮮嘅，試下。Why not？講時講啊 ，Robin 有租都唔交，我已經好掹佢㗎啦。哇！我話要交俾你㗎，你自己唔要咋？阿妹，你喺度嘅？食芝士。我問你啊，真係你喺度做咩啊？你話 day off 有嘢做喎。我做完都要翻嚟㗎，我點知你會帶阿人版嚟嘅啫？帶咩啫？阿 Moon 係 uncle 介紹我識嘅嗰個人。相睇？阿 Moon 會去相睇？係啊，我去相睇啊！睇下而家啲男人有幾高質素啊嘛！哇！呢件豬扒，喂！你已經冇交租啊！我警告啦，你小心啲講嘢啊 ！Sorry， 唔阻你哋。入去朗口。好 friend 啊！你哋。你電話響喎。喂？點會㗎？太太。冇乜事啊嘛？冇事啊，我小妹肚痛啫嘛，佢硬係要話送我入醫院喎。你個子宮有個纖維瘤㗎，點知有冇問題啊 ？check 下穩陣啲。冇事啊。啱啦，你係醫生啊，你可唔可以幫佢 check 下？我唔係呢科嘅，唔夠啱規矩嘅。千兒，你係主診醫生啊？你幾時開始肚痛㗎？我2個鐘頭前到啦。咁食咗啲乜嘢啊？我屋企食咗啲燕窩，飲咗中藥，
咁頭先我哋去飲茶，食咗春卷、腸粉啊咁咯。嗰啲嘢咁難消化，你腸胃又唔好，梗係肚痛啦。如果你個女肯照顧下你咧，你個身體唔使搞成咁樣噶啦。你轉頭安排幫我做個 CT 啊。喂，係咁啊咋 ？check 多啲嘢啦 ，check 多啲嘢穩陣啲㗎。你而家呢個情況咧，照 CT 得㗎啦。佢而家有病啊！你着緊啲好唔好？而家你係醫生定我係醫生啊？總之我話咁就咁啦。唔好嘈啦！頭先你對住個病人家屬點解咁唔好老脾嘅？唔似你喎。今日有啲攰啊嘛，下次唔會啦。仙兒得啦。點啫？唉，仙仔好掛住你啊，成日都話媽媽幾時嚟啊？係咩？佢喺邊啊？星仔話自己大個仔啦，唔使人陪佢去 toilet 啦。以後唔好一個人去洗手間啊！你唔夠高咧，扭個水龍頭，去完廁所唔洗手咧，好唔衞生啊！你知唔知啊？知道啦，爸爸。媽媽。星仔啊，夠鐘食飯啦，我哋上去啊。企喺度。我花咁多心機栽培你，我唔係想你出人頭地，唔係想你名成利就，我想你做個有用嘅人，做到自己想做嘅嘢。你睇你而家幫人湊仔啊，呢啲係你想做嘅嘢嚟㗎咩？係，照顧佢係我而家最想做嘅嘢。你出去教佢，你教裝修佬，人哋仔都有埋啦。我同你媽咪驚你頂唔順，叫你唔好，你唔肯不特止，仲走咗出去。人哋個仔有病啊！你攬埋上身，你20零歲咋？你撐到幾時啊？我撐到。點撐啊？你醫生嚟㗎，由朝忙到晚，幾多病人條命喺你手啊？你自己都未照顧到自己啦，你點照顧有病嘅細路仔啊？星仔啊，叔叔陪你去買啲嘢飲好嗎？啊，好，你去。我都話我撐到咯。做醫生嘅一定有好多病人我哋係醫唔到，有好多人我哋係救唔返。但係做醫生對住每一個病人，我哋要相信我哋可以醫到佢，直至到最後。呢一啲係我哋做醫生嘅堅持。從頭開始，多一次靠你我來重演，多一集上集就如排練，就讓劇情緩緩改變。從頭飾演一個拼信愛情人選，相永知道上集未能完事，吐盡熱情重來一遍，願意遠方，誰各自各一邊，但願有天會真的跟你結識暗戀熱戀到一邊，期盼來到這邊，遺憾遙斷可變。時間場地改變，唯獨